喂，外賣到啦！好啦，大家今日咧都係見到成套嘅餸，但係今日咧我唔係想介紹啲餸，因為啲餸我之前有介紹過。今日想介紹呢個。咁首先咧，就係認得佢啦。咁我唔講，佢咧就係一杯咧叫做纖維水果綠茶，但係個樣係啦咁樣嘅樣啦。跟住呢一個咧就我好中意，呢個咧就係樂神冰茶，係啦，咁就應該有好多人試過。中意佢隻色啦，紫色佢係有呢個凌神嘅作用，係啦。咁最得意咧係呢一張嘢，佢係整咗之後咧貼上去，我嘅感覺似乜嘢咧？就係某牌子紙巾嗰張嘢咯，係啦。咁就今日太熱啦，所以咧就攞翻嚟，但當然就係自己拎啦，係啦。咁就配以咧食物。咁其實咧，如果大家睇過樣咧，就估到係乜嘢嚟㗎啦，就係之前咧介紹過嘅泰國菜，咁就揾埋家人翻嚟就食飯啦。